嗱，反你諗下頭先我哋講抽血都咁唔準確嘅時候，咁嗰啲就準確到嚇你都可以猜想啦。所以病徵嘅控制，咁你冇喺個免疫系統度做功夫，咁你顯然咧長期疾病就長期食噶啦。有啲驚喎，有一班人其實話去美容院咧，佢個心怯一怯嘅喎。係啊，即係尤其是去開間美容院，如果佢咪冇做啦，執咗死啦，咁我揾邊間咧？係啦，一揾新嘅咧，佢就有驚嘅，有啲人怯咗嘅。好啦，開始今日嘅靚靚陪審團啊，繼續有咧就係卓斯香港美容儀器啦，亦都係咧香港咧唯一一間咧自己研發啦、生產啦呢個光學美容儀器嘅公司嚟嘅。高力豆沙創辦人你好，係啦，咁啊，你哋做儀器咧就做得好叻啦，好成功啦。唔好咁講，有研究啦。從美容院嘅關係咧，其實咧就係好好嘅，緊貼嘅。咁啊，不過咧即係無論啲關係幾好咧，咁有時你都好難即係控制到佢，即係話可能有啲公司可能要想做生意啊，背後嘅操作啦、運作啦、管理啦，咁但係同埋咧，美容業界成日都點樣監管啊，點樣去修例都好啦嚇。其實呢幾年都已經改咗好多例㗎啦，即係盡量去保障呢啲消費者啦。咁但係日日都聽到，即係都睇到啲新聞啊，又有啦，電視台又有啦，啲投訴啦，成日都會出現咧，就係個銷售可能就會即係叫劏到一頸血啦，係啦，個客上去哇就冇諗過使咁多錢，跟住都係就使咗好多，唔得慢，跟住咧但係之後咧又未必俾到啲服務佢，或者咧都未用完嗰啲 service 咧就又要去係咁 sell 係咁夾住佢咁樣，係咯，但係你哋作為呢方面係啦，儀器嘅供應商啦、生產商，咁係咪都會即係睇下邊啲美容院如果真係唔好嘅，就可能少啲同合作啊，或者點樣？嗱，講真啦，商業嘅世界有錢一定會賺嘅。咁可能喺我做培訓嘅過程咧，都會教佢哋本質嘅銷售，即係咩意思咧？將佢哋有嘅專業要帶咗出嚟先啦。點樣去評估個客啊個心理狀態？點樣評估個客心理狀態嘅意思咧？就即係話，個客可能有機會喺第二個地方已經做過類近嘅 treatment， 咁嚟到你度，你應該點樣去平衡佢，或者去評估佢而家嘅狀態？我用啲咩方法去對應翻你之前做過嘅嘢，去咁樣去教佢哋嘅。咁但係無奈咧，其實而家去面對緊嘅問題咧，就係廣告，廣告其實好多人都講得到好誇張啊，好靚啊個效果，或者明碼實價一次見效嗰啲啦，類似呢啲啦，越嚟越靚添，啲 AI 啲女仔實靚噶，係啊，係啦。以前個年代咧，啲客就的而且確會信嘅，但係而家咧就難啲啦。即係廣告其實個效用冇咁大啦，而家係咪？係啊，太多啦。你試下打開個 IG， 其實你睇開根本你已經成版都已經俾佢 cover 晒噶啦，都冇可能再見到其他嘢。所以咧，喺消費者嘅角度，其實係好難去揀嘅。我知道，上到去可能頭一兩次有機會都 OK 嘅。咁唔排除啦，有啲係良心企業嘅。咁我手頭上係冇呢啲問題嘅。我澄清先，係啦，我手頭上所有嘅客都有好守規矩，不過係我自己啲 friend 會有呢啲問題咯。咁即係佢去做 facial 嘅，或者去做 treatment，咁佢就遇到啲美容院咧就係咁樣啦。係啊，咁頭嗰兩次 OK 啦，咁買完之後可能同你講話個老細走咗咯，轉咗第二間分店或者訂收咗啦，咁樣你做就繼續啦，不過要加錢，係啊，但係要加錢咯，係啦，但如果唔係你另外一個選擇就係冇得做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最悲哀嘅係呢一件事，點解要咁樣呢？即係呢一個行為其實本來係已經喺我嘅角度咧，呢個行為理應咧係負責任嘅，因為你冇做嗰間鋪，另外一個人去頂手嘅時候，你嗰班客你繼續接手，即係譬如我冇做，阿反你幫我接我間鋪，咁阿反你會跟埋我班客，係咪？理應係好負責任啊，但係問題幾時得嚟會造就到
變咗嗰班客係要再一定要擺錢落呢度咧？如果唔係就之前嗰啲冇晒啦。係咯。咁但係佢又同你咁講喎，咁因為我接手真係唔係我嘅喎，上一手。咁你又知？係咯。咁我頂手啊，俾錢，我頂嗰啲。咁你可以選擇唔頂人哋個客噶嘛？係咪先？即係佢又要打翻電話俾個客係咪啊？啱啦。咁即係搏乜啫？為乜啫？係。呢度我唔 OK 啊，十分唔 OK。即係你頂儀器、頂裝修，我都有得你講啦，係咪先？你有價值，但係問題你啲客其實本來就已經消費咗。嗱，講真啦，錢喺你銀包度攞，你睇你用唔用通。不過最離譜就係頭先你又講嗰啲，應該就係根本就係都係嗰班人經營一模一樣嘅老闆，只係轉咗個名。有機會啦。呢一間都睇呢一隻即係呢個嘅改頭換面啦，係啦，呢個係比較多嘅。係啊，同埋我理解嘅，而家經濟差，大家營運都好難，應該係要攞得更多嘅自己嘅專長，或者一啲獨特嘅睇法啊，即係總之離不去專長咯。同埋而家你即係呢個年代唔同咗啊嘛，如果你即係夾硬係咁喺度即係銷售係啦，雖然你講明嘅，你話要即係交租啊出糧咁樣，係啊嚇咁啊成日有客咁啊，梗係為我希望佢越開大單越好啦，係嘛？越多錢入嚟越好。咁但係如果你係啲銷售手法唔好，真係劏個客夾住佢咁樣嘅，但係你俾人萬一俾人爆出嚟啊！其實你而家網上咁樣通晒咧，你啲美容院都做唔住嘅，都係好快執笠㗎。同埋我成日覺得咧，呢一行都算叫專業技術啦。咁專業技術我又覺得可以大家互相交流㗎嘛。咁啊，同埋你好似睇醫生咁計，反你唔舒服，你睇開嗰個醫生，你係咪真係信嗰個醫生嘅判斷啦？係咪？你唔會周街去突然間換第二個醫生，唔會因為個醫生收得平你去轉㗎嘛。咁所以我覺得應該要做好呢件事先咯，大家自己嘅崗位。咁啊，但係又好難控制㗎嘛，拿捏嗰個位㗎啦。喂，有客得嚟，我又唔好 sell 佢。不過真係有嘅，我都聽過，我哋都訪問過啦。有啲美容院係佢係單詞，係啦，或者醫美中心佢從來唔 sell，冇 con 都幾好喎呢個。係啊，其實佢都生意好好喎。嗱，我明白佢哋點解會 sell 嘅，因為 sell 嘅時候咧，個金額可能都儲定喺度啦，咁啊預防個客可以keep 住你啊，或者唔 keep 住你呢啲問題啦，類似咁啊我又覺得如果你哋真係有優惠俾個客咧，應該唔需要咁多次數嘅，係啦，適當嘅範圍之內我接受嘅，係啦，咁啊你話20-30次嗰啲係咪真係需要咧？係啊，咁所以呢個要考究。咁但係都要即係點樣去揀一間即係有信譽嘅美容院啊？即係睇口碑咯，係咪啊？好難啊，對我嚟講，係真係超難啊！你又唔知嗰個人做開幫你做嗰個係咪長期 book 到，又唔知會調去第二間分店咁樣，你又唔知佢升咗職之後繼唔繼續做嗰啲咧？其實所以我覺得真係好難揀。咁會唔會去啲好多，譬如多啲分店嘅話成咧，或者規模比較大嘅咁會好啲咧？哇！呢個又唔知喎，真係好難撞喎。會出街俾人打嘅喎，講呢個話題。如果講分店大啊，分店大佢有佢哋又好啦，或者唔好分店，但係可能佢都其實都關唔關事咧？就話即係佢會規模大，可能佢得一間啫，但係話佢可能地方好大咁咁又會穩陣啲咧？定係唔係咧？其實有啲美容院佢唔大嘅，但係即係好有良心嘅做得，即係細間嘅啫，但係好用心去做嘅。大細咧都有良心嘅人，都有嘅，係啦。係有服務質素嘅嘢嘅，係啦。咁不過咧就第一咁梗係好罕地答你遇唔遇到啦。咁其實咧我就覺得如果作為顧客咧，應該係都係我哋由頭講嗰句，你想要啲咩先係啦。咁啊，你知道自己個消費個金額個定位，銀包定位，咁然後就再可以去試。即係諗好咗噶啦，我想諗晒踏入去美容院入邊，我就已經知道我今日係要使2萬蚊，係買 package 買咩都好，總之2萬就2萬，係啦。你唔同我講乜嘢我都冇啦，我得咁多，或者但係你又一入去我冇講埋俾佢聽，我今日又唔好講話，我預咗幾多錢。咁你咪喺呢個過程咪大家自己交流下咯，你覺得舒服咪繼續咯，因為呢啲真係可遇不可求嘅，係咪？我話俾你聽，我夾到你，你都未必夾到第二個客啦，係咪先？同埋咧，即係你去美容院唔知
問朋友得唔得咧？譬如我問身邊啲朋友女仔咁樣，喂，你邊間做啊？做得好唔好啊？冇啦，冇傷感情咯。呢啲又係出事嘅喎。係去咗嗰個，跟住佢真係俾你。我啲 friend 成日問我有冇咩介紹，我冇啊，自己去咯。你都冇介紹？冇。邊個有咁樣？冇啊！你做得唔好，唔好揾我。你都唔敢介紹？唔我唔知夾唔夾到佢啊嘛。係啊，咁所以自己試。即係同呢個以前裝修一樣啊。係啊，唔敢介紹人裝修嘅。係啊，好大鑊，因為你又唔知個客本身嘅皮膚個底啦、質地啦、性格。哇，其實我哋做服務咧，好着重個客嘅性格嘅。其實有時有啲客咧，可能消費得好嘅，咁但係佢嘅性格咧係孤僻。哇，你遇着一個中意傾偈嘅美容師，你就大鑊啦。咁佢即刻走噶。或者投訴，佢覺得好煩噶嘛。係啊，你不停喺度做 facial，不停講嘢啊嘛。你唔好期望個美容師識睇眉頭眼額啦，佢做得好已經 OK 啦，係咪先？佢仲要識睇埋你個面色嗰個 top sales 啦，已經係咪啊？咁所以好多可能性啊，我覺得所有嘅嘢都要自己試，自己最舒服、最安心嘅情況之下就可以消費啦。OK， 好啊，咁啊，唞一陣先，轉頭翻嚟繼續傾。咁啊，嗰度豆沙你就公司咧就係生產呢個美容儀器啦，咁啊，所以同好多嘅美容院咧都係好密切嘅關係啦。客戶直情咧即係咁多年嚟講，真係好多啦。咁都希望成日有個心咧，你都係希望呢個美容業界咧，大家即係會銷售得好啲，經營得好啲，專業啲，就唔好咁多嗰啲即係啲唔好嘅新聞啊出咗嚟啊咁樣。咁啊，所以嚟緊都有一個頒獎禮咧，咁啊，我哋電台咧就邀請咗你咧，就一齊搞嘅。係咁嗱，首先咧就多謝新城啦，多謝阿馬生啦，肯去同卓師去搞呢個活動。咁其實呢個活動我又覺得係有一個理念嘅。嗱，點解會同新城聯上關係咧？我覺得咧新城電台咧，唔好講新城電台，電台呢樣嘢，電台係同觀眾咧係好密切嘅。揸緊車、沖緊涼，或者可能有時做緊嘢，一擘大眼，靈魂都未在狀態嘅時候，都會聽㗎嘛。尤其是有我哋電話 app 聽係咪？係啊，即係所有地方你搭緊車都可以啦。係啊，即係話已經係一個好恆常地吸收一樣資訊嘅嘢嚟㗎咯，或者嗰個習慣。咁聯想到，咦，美容都係喎，美容其實係一樣護膚嘅嘢嚟㗎嘛。咁可能你日日。唔係可能，基本上你日日都要做，你唔保養，即係唔保養得好誇張，你都要保濕㗎嘛，防曬。咁貼身嘅，即係咁貼身嘅嘢嘅時候，咁密切，其實同電台咧係差唔多嘅嘢嚟嘅。咁所以我就好想利用呢一個方法，去令到大家有一個溫度，因為其實頭先所講啦，就係網上面所有嘅廣告啦，都好誇張。咁究竟係咪事實咧？咁有時觀眾未必特登會去睇嘅，或者真係會驚。咁我哋呢個活動呢，其實我初步都構思咗嘅，想透過神秘人去做呢個考核。哇！直情係你哋會去幫襯，即係去美容院度去做，真係去做佢啲療程。係啊，跟住就睇下佢個銷售個手法係點樣，係嘛？係啊，點解呢？因為嗱，首先講講神秘人先。神秘人嗰 part 呢，就係有啲專業人士啦，或者有啲教師去做一個認可嘅，係啊，即係唔係話我求其揾一個人做神秘人啦。咁去到間，即係佢嗰個都係專業人士，係啦。喂，寫你嗰篇嘢都要寫得靚啦，係咪先？咁跟住咧入到去間鋪咧，嗱，煮飯嗰啲都有色香味俱全啦，係咪？咁去到美容院又點樣色香味咧？顏色就係講緊你間鋪嘅格局啦，俾個客嘅感官舒唔舒服啊？咁燈光啦，燈光會唔會好刺眼啊？或者哇黑到咧好似睇唔到咁樣嗰啲咧？嗱，呢啲又係個感官咯。味會唔會啲味又香得滯，攻到個客唔舒服啊？或者純粹輕輕地一個味令到人哋可以 relax 嘅咁啦。咁跟住一個衛生啦。咁其次咧就會攞美容師做一個準則啦。美容師可能會唔會見到你凍啊，會問候你一句你要唔要飲水啊？或者係咪凍啊？呢啲細節位去做一個準則咯。係啊。咁啊呢個就等於我先問你咯，即係話點樣去話挑選一間好嘅美容中心啊、美容院咁樣。咁呢個頒獎禮如果出咗嚟嘅結果，係啦，嗰啲美容院係啦，經過你哋係啦有神秘顧客去
幫襯過，跟住就喂呢間係合格嘅，係啦，呢間係好嘅良心嘅美容院嚟嘅，做得好好嘅，跟住咁我就可以攞咗呢個得獎嘅準則。跟住就可咪去呢啲咪話安全咯。係啊，其實因為根本原來我哋最忽略嘅嘢咧，其實係客戶最上心嘅嘢。其實客戶嚟消費咧係好介意嗰個人記唔記得我。即係我自己做呢一行咁多年，原來你記得我啊！我上次有敏感你都記得啊，其實係好開心嘅。呢個即係等於餐廳美食嘅米芝蓮咁樣，呢個美容院嘅米芝蓮可以係又唔可以咁講，即係個理念係啦嗱，因為都係神秘顧客啊嘛，真係幫襯你啊嘛，唔係話喂你而家嗱你呢啲獎係我冇啊，你公司夠大夠出名我就俾你啦，唔係咁嘅。係啦，所有嘅街客都知道，有時有啲獎我哋局限咗一啲平台先至見到，咁攞完個獎我代表呢個品牌 OK 啦，好啦咁樣，咁我哋又多一種玩法去俾個觀眾知道點解呢間公司會攞到個獎。咁我希望得咗獎之後呢，嚟緊日後嗰啲公司都有機會上嚟我哋嘅節目啦，去講解一下佢得獎嘅感受啊，又或者宣揚下去做呢盤生意嘅理念啦，點解令到個神秘顧客可以咁舒服啊。咁希望可以喺呢個大氣電波入邊親自同個觀眾好似有個接觸咁樣咯，就唔使好似個觀眾話我淨係睇 IG 嘅啫，跟住上去試啦，死啦，我仲要心驚膽跳咁樣嘅感覺咯，要有個溫度嘅。有咁嘅諗法咧，即係成日都希望要即係令個美容業界啊個氣氛啊好啲啊，即係大家要做啲即係做翻有良心嘅企業咁樣。好直接講，如果呢個業界做得唔好，我哋都唔使做嘅，係咪？咁加上我真係做美容出身嘅。每一個美容師出嚟之前呢，佢都會嘥好多時間啦、心機啦、費用啦，去學每一個美容嘅 course 噶。咁所以呢，我都好想支持翻佢哋咯。其實呢，好多即係咁女性啦，好多都係要去美容院啊做 facial 啦，其實都差唔多個必需品嚟噶啦嘛。係啊，有啲好多即係一個禮拜可能去3幾日添。咁日日自己屋企又要可能要再跟進啊啲護膚啦，咁佢哋其實呢啲必須做嘅嘢就變成係，如果記得喺以前嘅年代咧，因為你要日日做啊嘛，咁你係其實係好恆常、好開心咁樣去美容院噶嘛，期待㗎嘛，但係去扮靚啦咁樣。而家即女人係必需品咁滯啦，係咪？對有啲人嚟講肯定啊，咁變咗。而家就好似咧，有啲人咧，其實女性又要去又要做咯，又要護膚，但係咧有啲有啲驚喎，有一班人其實話去美容院咧，佢個心怯怯嘅喎，即係尤其是去開間美容院，如果佢咪冇做啦，執咗，跟住有啲人係好頭痛，死啦，咁我揾邊間咧？係啦，一揾新嘅咧，佢就有驚嘅，有啲人怯咗嘅。係啊，同埋我又唔想啲客戶，即係嗰班街嘅客咧，去不停使呢啲冤枉錢。其實咧，好面對緊一個好深切嘅心態，就係好似我去打針咁樣啦。你如果去做一個針唔係符合你自己想要嗰樣嘢嘅時候，你會覺得好肉痛咯，係咪啊？好似攞咗錢出嚟，我又攞唔到我自己想要嘅嘢，跟住又要好似受氣咁樣，又覺得有啲可惜。如果你去到嗰啲唔好，佢真係慘嘅。可能即係人哋係可能儲埋啲錢，希望自己靚翻啲啊，咁靚咗個人就開心啲啦。係啊，即係唯一一個要求啫。我可能就賺錢打工，跟住就我儲埋。咁但係上去咧，你去咗嗰啲咧，俾佢呃嗰啲，咁啊。你啊錢就使咗啦，又靚唔到啦，跟住但係你又冇多餘錢去揾另外一間去做翻好佢，即係人哋原本係儲咗嗰個錢係可以變好嘅個樣，即係個人個心情又靚晒咁樣，一靚咗有啲人真係會開心好多噶嘛，女仔。同埋最緊要一樣嘢係啲女仔咧，我唔知你哋有冇諗過咧，有啲人咧個心理狀態係好緊要嘅，就係連生一粒黑頭佢都唔想。都會爆炸㗎啲心情。如果你既然攞咗呢個心出去扮靚嘅時候，你得到一啲唔靚嘅結果嘅話呢，其實呢個我覺得應該要考量下，我哋應該進步咯。係，即係你話，如果你話你本身話好有錢，我可以用錢去補救翻，都好少少啊叫做。係啊，唔係人哋都係得一注本錢，你只係做唔到。
係咪？我自己去做 gel 甲嗰幾百蚊佢做得唔靚，我日日望住佢我都抑鬱啦。會㗎，即係其實有少少美容，我覺得等於有時係即係整靚咗自己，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其實都好似睇病咁樣。即係有可能即係你皮膚出現咗個問題啊嘛，你翻整翻好佢啊嘛。咁跟住你令我使拉咗我錢，而我係睇唔好我嘅病。係啊，跟住我冇錢啦，又冇錢睇，真係好陰功。所以你即係搞呢一個嘅良心頒獎典禮係啦，俾美容界咧係啱嘅，所以我哋電台要邀請你搞啦。係，多謝晒。係啦，轉頭翻嚟我哋咧就已經即刻可以請一位咧，就係咧嚟緊都會邀請呢位名醫啊，係咪？因為名醫咧係會去做我哋頒獎禮嘅評審嘅喎。係，冇錯。係一陣就會有周醫生出現啊。好啦，居里豆沙咁請嚟咧呢位嘅嘉賓就係頭先我哋提到啦，就係咧12月咧嘅時候咧，咁將會咧新城咧同埋咧就係卓思美容咧咁一齊咧就會舉辦一個咧就係美容業界嘅一個好大型嘅頒獎禮。咁我哋請嚟呢位就係星級嘅評審啦，其中一位。多謝。係啦，咁周仲基醫生你好。你好。係亦都係咧天一醫療機構嘅創辦人啦。咁周醫生今日請得你嚟啦，就未係做評審，但係咧有其他嘅方面嘅嘢咧，都想問下佢嘅。係嗱，其實咧呢排天氣就開始轉緊啦。咁我哋痤瘡或者一啲客人嘅敏感會突然間起。咁有啲人可能容易即係俾蚊咬之後，唔知點解拗完咧，好似好唔翻咁。即係呢排好多呢啲問題。即係一拗好耐都唔復原啊。係啊，咁我想問。點解會咁樣嘅咧？以前點解以前拗完快復原啲嘅咧？點解而家好似好難咁樣？又或者係佢哋嘅世界咧，就係敏感同埋發炎，好似似乎又撈亂咗。OK， 嗱呢個問題一大扎咧，要答邊個先咧？等我聽有冇答漏啊？好啊。嗱，首先咧，阿反呢邊就話咧，點解好似以前就冇咁曳，即係而家就特別可能痕多啲。以前拗兩拗自己好翻，而家就越拗越衰，即係復原快啲嗬。冇錯啦。嗱，呢其實同我哋嘅免疫系統咧唔穩定咧係有關係嘅。咁我哋其實而家嗰個大部分都市人咧個免疫系統咧係越嚟越差，所以我哋見到嘅免疫系統病咧係越嚟越多。點解會咁樣咧？關唔關事嗰時咩疫情時候啊咁？嗱，嗰時間上就真係咧疫情後咧，我哋見到免疫系統病係多咗好多嘅。咁呢究竟係點解咧？就冇人知啦，因為冇呢一方面嘅研究。但我諗即係如果係即係睇臨床疾病嘅醫生咧，都會發現就係咧多咗好多咧免疫系統嘅問題。咁如果你講即係皮膚嘅免疫系統病，就係譬如濕疹啦，有啲病人話好耐都冇發作啦，咁而家突然之間好容易發作，或者頭先你講過玫瑰痤瘡啦，甚至日脂性皮膚炎啊，咁好多都係啲慢性皮膚炎咧，都係我哋免疫系統即係唔穩定，就叫自身免疫系統問題啦。即係你個免疫系統咧就打自己。即係真係你哋有晒即係數字數據，就疫情之後咧真係多咗人病嘅呢啲方面。嗱，可以咁講嘅，如果你真係要數據咧，就真係要做研究啦。咁要好多錢啊，可能大學啊、政府藥廠啊就會做啦。咁就目前為止就未有嘅嚇。咁事實上即係我哋而家做任何研究咧，就因為要花費好龐大啦，咁差唔多都係有商業考慮㗎啦。即係如果你個研究嘅結果出嚟不能夠製造個產品去賺錢嘅咧，就比較難咧，有研究出嚟㗎。咁但係即係如果譬如問啲行家，大家都會發現㗎啦。你哋知自己嘅醫療集團就睇到，冇錯啦，係啦，即係個病人真係多咗嘅，呢一類嘅病係多咗好多好多。但係喺女士嘅角度，其實敏感或者一啲發緊炎嘅嘢，佢哋唔識分㗎嘛。我哋點樣可以安撫佢咧？係咪有啲即係一啲譬如敏感，我哋稱之為狀態啦。係啦。咁發炎，我哋已經係一個症狀啦。咁樣係咪可以將呢啲詞類將佢分類，咁啊令到一個客人嚟到嘅時候，咁我都冇咁嚴重，我唔驚，咁點搞咧，醫生咁樣啊？嗱，其實好多即係唔同平台咧，如果同我傾嘅時候咧，我都話嗱，嗰啲即係好普通嘅嘢咧，而家你就 AI 得啦，唔使揾我噶啦。嗱，你揾得我咧，就預咗要聽一啲咧係即係不尋常。但係咧，你會覺得都係唔係唔尋常，係我哋未見識到啫。有陣時真係唔識分，無端端咧，即係自己都會有啦。我睇人哋見到面咧就起幾粒嘢咁樣，死啦！我都有，突然間唔知點解㗎。你流完個口水咧，個嘴角咧都唔知點解無啦痕㗎喎。係啊，唔知點解咯。咁你有時候擔心話好似好耐未散啊，咁嗰啲位，因為有時可能起粒嘢幾日咁樣，咁原來又冇咗。咁呢啲
呢啲係敏感啊定係發炎咧？有咩唔同咧？嗱，其實咧，即係個答案咧就你唔使知嘅。哦 ，OK， 因為唔係你關你咩事啊？咁啊嘛。OK， 嗱個答案咧係唔使知。如果你追問嘅話咧，我就關你咩事啊？喺我皮膚嚟嘅喎，醫生點唔關我事啊？唔係我醫好你咪得咯。係嗱，因為點解咧？其實咧，我哋講局部嘅刺激。咁有啲人，譬如佢嘅皮膚係比較唔受得刺激嘅，咁譬如維他命 A 嘅產品、維他命 C 嘅產品，好多酸性產品，甚至啲暗瘡啊、過硬管線，你搽咗咧，好容易咧就紅、腫、興、痕。咁呢個咧，其實如果係譬如化妝你去化妝櫃台啊，或者一般美容師咧，其實好籠統，通通咧都叫敏感。係啊。其實咧有啲係刺激。即係局部嘅刺激而唔係敏感，咁背後其實病理係唔同嘅。個病理即係我成日打個譬喻啦。嗱，如果你搽你擠香水，就紅腫興痕啦。OK， 咁可能係敏感機會多啲，因為香水大部分人都受得噶嘛，係咪？但係如果你擠強水，咁梗係會冷塊面啦，嗰個局部刺激啦，多數人都唔受得噶嘛，係咪？咁但係頭先我講過啦，因為而家我哋個免疫反應咧曳咗，所以有啲可能你以前覺得係得嘅嘢，啊而家變成唔得。咁喺個治療角度睇咧，因為你過敏又係一種發炎，你受刺激又係一種發炎。事實上咧，我嘣打你一錘，紅腫興痛都係發炎，係咪？咁如果發炎嘅話咧，我哋醫治發炎咧就 OK 噶啦。所以揾到嗰個即係嗰個罪魁禍首，跟住我哋就避免佢，然後咧我醫治發炎。咁所以點解你話即係話分呢樣嘢咧，實際意義不大就係咁解。即係其實敏感耐咗，敏感而導致嘅起一粒粒咁啦。咁之後其實都有機會變咗發炎噶嘛。敏感本身咧都係一種皮膚發炎。都係。嗱，再複雜化問題少少咧，就係有啲嘅敏感咧係先由刺激產生。就有啲免疫系統嘅疾病咧，就由敏感撩起嘅。咁所以如果咁講，咪好鬼複雜。其實係嘅，所以我就話咧，唔使分得咁清楚。最緊要咧，我哋知道點醫治咧就得噶啦。咁啊好多民間入邊咧，即係有啲偏方噶嘛，有時即係話可以飲啲咩茶啊咁咧，就可以排毒啊咁樣。排毒係啦，跟住就奪咗佢啦，係啦，咁就冇咗啲敏感啦，以後就好啲啦。咁其實即係嗰啲偏方啊，同呢啲科學咁樣，即係科學就可能用藥咁樣啦。其實係啦，即係周醫生係點睇呢兩樣嘢分別咧？嗱，其實咧就好多所謂偏方咧都係有道理嘅。OK， 即係譬如你話嗰陣時唔係好興話濕疹搽啲蛋黃油啊，係咪啊？咁或者嗰啲我韭菜炒油噶，係或者樹油啊嚇，OK， 椰樹油咩？即係其實呢啲嘅如果係天然嘅油咧，其實一定係有啲幫助嘅。問題就係即係舒唔舒服，搽落去你會唔會用？但會唔會有啲人對啲油有敏感嘅喎？有嘅。嗱，理論上咧就乜嘢都有機會敏感嘅，即係你可以對止敏感藥敏感嘅。其實個個人唔同嘅，有啲人即係完全好多人，有嗰啲人好勁嘅，有啲人咩嘢都冇敏感嘅都有嘅。但係機會就微啲啦。我諗而家講緊最敏感嘅時間，如果突然間有敏感，即係搽油都敏感，最終都係要 find out 翻點解敏感咯，邊一 part 敏感咯，係咪啊？你可以咁諗，應該就話咧，知道就好啦。係咯。問題我以前唔知噶嘛，你冇接觸咁多嘢，即係譬如你話我打完邊爐之後，起晒成身起爛啦，咁你真係唔知係邊種食物或者邊種加邊種，定還是調味，係咪真係唔知噶嘛？咁會唔會唔係即刻嚟啊？即係譬如我今日有人有隻新嘅香水俾我試下，行嗰啲櫃台咁樣擠，咁可能咧我唔係即刻敏感喎，可能隔幾個鐘頭後先會喎。嗱，如果隔幾個鐘頭咧，都算係幾即刻噶啦。都算。譬如你話我即係隔日都仲得啊？唔係，譬如我持續用，唔係嗱。譬如我買支香水，今日噴冇事，一日兩日三日，哇，好 enjoy 啦嚇。但係你可能累積整下咧，嘣，有一日咧就嚟啦。咁嗰啲咧我叫做即係接觸性皮膚炎。嗱，接觸性皮膚炎有兩種嘅，一種咧就叫做接觸性過敏性皮膚炎，一種咧就接觸性刺激性皮膚炎。有咩分別咧？分別就係咧，如果我哋接觸性過敏性嗰啲咧，就一次或者最多兩次就嚟噶啦，好快嘅啫，即刻嚟噶啦。但係如果係接觸性刺激性嗰啲咧，就儲下，
儲下，即係刺激得多咧就嚟啦，可以儲嘅。所以有啲病人就話：喂，呢個香水我用咗成幾個禮拜噶咯，唔奇噶。嗱，我個人經驗都有嘅，就係細路仔時好多暗瘡，咁啊搽暗瘡膏嗰陣時得個樣本先嘅啫，叫 benzoyl peroxide，咁啊搽下，唔知點解，即係過咗一段時間，因為暗瘡就唔係醫2個月噶，以年嚟計，1分鐘，突然之間成面紅晒。OK， 咁啊不以為意啦，咁啊唔知咩原因，點第日再搽，哇又係全部紅晒，咁就其實係屬於呢種咧，儲下咧，儲到最後一根稻草就嚟啦。哦，即係可以累積性嘅呢啲係，所以呢就係咧叫做咧接觸性刺激性皮膚炎。哦，咁好多人都即係都會有呢個問題咯，相信自己包括有，即係以為自己我咁完全都冇又冇搽過嘢，乜嘢都冇做過，又冇食過啲咩特別刺激性嘅嘢，但係突然間起一粒粒咁樣可能就之前可能係做過即係接觸過一啲會令你敏感嘅環境啊，最弊就係連你自己就算係醫生問病歷之後都唔清楚係邊種。係啊，如果你話佢淨係話敏感，我係1-2個禮拜前接觸完我，邊度記得啫？係咯，可能敏感啦。咁所以就明白我講乜啦，就係話咧，其實你唔使去分得好仔細嘅，最緊要咧就係醫治。如果能夠知道個罪魁禍首，梗係最好啦。但嗰時候真係你想知，但係就唔知嘅。咁其實我哋觀眾咧都好想知道敏感啦，總之就係拗啦、痕啦、腫啦、痛啦。咁喺睇醫生嘅時候咧，應該要點樣同個醫生去商量我嚟緊嘅治療方案啊？嗱，咁呢點咧就要提出一個好重要嘅理解啦。咁其實喺我們都可能幾年前我都曾經喺另一平台度講過嘅，就係咧好多時候我哋話，喂，既然唔知道罪魁禍首，唔知道致敏源，我就測試致敏源啦咁樣。咁啊有幾種方法嘅，就主要就其實2種啦，皮膚同驗血啦。即係皮膚就係喺皮膚度就擺嗰啲一啲有可能懷疑係致敏源嘅一啲藥水，即係製作咗嘅。咁又或者係抽血睇下啲抗體點樣。嗰啲藥水係咪講緊好似外國嗰啲咧貼嗰啲測試咁樣？有啲係手做啦，有啲係背脊啦，畫格仔啦，跟住就將嗰啲藥水咧輕輕嗰啲針挑落去，直落去，係 OK。咁你可以想象啦，天下間咁多東西，咁你整得幾多咧？咁啊真係整好多㗎 ，OK。咁呢個當然係即係人力物力啦價格啦，都係一個考慮啦。而最後咧，即係究竟揾唔揾到就另一個問題。咁啊抽血方便啲啦一抽血我哋 test 到嘅致敏源咧，可能係過百種嘅。特別而家我哋做嗰啲叫做華南原案致敏源嘅組合咁但係問題嚟啦，就係任何嘅檢查咧，就有一個假陰性，有假陽性，假陰性咧即係走雞。假陽性咧就冤枉，咁其實咧呢一類嘅檢查咧個假陰性同假陽性係相當高嘅，OK，咁點算咧？咁所以檢查都唔信唔過，所以變成係話咧，如果個病人真係要做咧，我會解釋俾佢聽，就係咧有啲嘅項目啊，譬如塵蟎啊、咩貓狗毛、二手煙啊、啲昆蟲啲殼液啊，同埋啲發毛啲毛咧，呢幾樣嘢差唔多實有噶啦。如果個 test 話冇咧，你都要懷疑究竟係真係冇。係咪即係唔使審啊？呢幾樣嘢就咁有啲咧就可能同香港生活冇乜關係嘅。頭先我講話華南沿岸啊嘛，咁有啲可能某些嘅花草樹木咁香港冇嘅都唔定啦嚇。咁另外頭先講就假陰性、假陽性啦。嗱最後啦，如果你真係 report 得到某個項目話你係陽性啦，都唔知係咪你今次嗰個疾病嗰個罪魁禍首噶嘛？係咪？所以如果明白晒啦，都要做嘅話咧。咁我就會就住咁去解釋翻，即係點去演繹個報告帶俾我哋乜嘢嘅意義。咁當然都有唔少病人啦，聽完之後就話咁即係冇意義啦。即係嗱，唔好話冇意義嚇，你話咋？我對我嚟講係冇意義噶啦。咁其實有時有啲嘢你過敏過，咁而家呢份報告顯示你係有過敏噶嘛，有機會係你自己個免疫打勝仗啫嘛，係咪啊？其實咧，大部分病人咧確實真係嘅。聽完我咁講之後咧，就未必值得花費啦，因為講100幾十嘅，係咪？有啲機嘅喎，而家即係話即係部機入邊掂落去隻手指，咁就話測試到你好多種嘅敏感啊咁樣，嗰啲又準唔準確嘅咧？嗱，反你諗下頭先我哋講抽血都咁
唔準確嘅時候，咁嗰啲就準確度你都可以猜想啦。醫生要研究下點樣抽啲幹細胞。我哋嚟休息一陣咯喎，轉頭翻嚟講下呢個話題先。周醫生，好。周仲基醫生咧，咁啊傾下啦，咁啊而家成日都講啊，頭先嘅話題就係話啊幹細胞，啲人成日都話，好乜嘢都用幹細胞啊，點樣去？咁其實係咩嘅為之幹細胞對皮膚啊係有幫助嘅咧？嗱，其實咧，我哋睇科幻片咧，就好耐前已經有呢個概念，即係譬如我隻耳仔切咗落嚟，因為俾個壞人咁就重做一個整個電腦咁，俾幹細胞落去，有個帽咁樣養翻隻耳仔出嚟，冇錯啦，仲要係好鬼快啦，仲要可以鑲翻上去啦，OK，咁所以呢個係個原理咧。係啱嘅，因為幹細胞就係可以衍生成唔同嘅細胞，即係理論上咧，心肝脾肺腎都可以做出嚟。理論係咁，但係實際上咧，雖然我唔係呢方面專家啦咁就顯然嗰個即係技術咧，未係去到咁隨心所欲嘅。咁譬如你話幹細胞係即係擺喺個皮膚上面，會唔會咧係令到個皮膚就增生翻？咁如果確實係有唔少嘅研究咧，係喺呢度嘅。咁我諗退一步咧，其實而家就係嗰啲叫生長因子，即係譬如係呢個血小板嗰啲，我哋可以抽血出嚟，跟住一將佢咧就攪，跟住攞血小板裏邊咧就好多生長因子，咁就會幫助我哋咧刺激皮膚增生。咁呢個咧技術咧就確實係真嘅，係有嘅。咁但係應用喺嗰個美容上面咧，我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啦即係好耐以前有嗰種叫做吸血鬼嘅面膜啊嘛，係點咧？係啊，我記得啦，我記得，就係咧抽咗嗰啲叫高濃度嘅血小板嘅血漿啦，咁就攞咗生長因子出嚟，跟住咧就踩面上用微針，就整個成面咧冚唪唥血嘅，OK，跟住就木乃伊咁樣聽住，係啦，聽過，係咁呢個其實就係喺美國啲網紅OK， 即係好痛喎啲人話，係冇錯啊，咁啊當然你可以搽麻最高嘅，咁但係其實即係成件事咧，痛就係唔係一個考慮啦。咁就一段時間係做好多嘅，10幾年前你要攞自己啲血啊嘛，就係自己血，係咯。但係會唔會唔 work 嘅咧？嗱，咁有啲病人咧就好聰明，佢就話：咩先，醫生啊？嗱，呢個諗法嗱，我未做過嘅，但係即係我會咁討論嘅時候就。我就係老皮膚先差啊嘛，係咯。咁你攞我啲老咗嘅生長因子擺翻我度，咁其實可能效果唔係一樣咁明顯嘅喎。同埋我覺得皮膚係唔可以破壞㗎，皮膚係一個好似個保險箱咁㗎，我覺得你唔可以無啦啦好地地又要特登破壞佢，特登整傷佢，創傷性治療喎啲人話。係個原理就係咧，我哋創傷咗，等佢增生。OK，咁呢個原理唔係問題。嗱咁啊，眨眼就即係。我諗10年都一定有噶啦，10年以上添。咁而家就已經係式微噶啦。點解咧？即係話咁多年嚟咧，做咗好多喺外國。咁就好多醫生病人都會發覺咧，其實唔係想象中咁有用。得個痛，因為個用主要係微針，因為你就算用激光，其實都係一種小破壞啦，一微破壞啦嚇。咁個用處係嚟自微針，就唔係嚟自咧嗰個血淋淋嘅即係血漿。嗰個物質。咁就算啦，我哋用翻蘋果得咯。係啊，因為其實你仲有諗一樣嘢㗎，你嗰個就 stem cells 咧，如果你冇辦法可以命令佢變乜就變乜，因為如果能夠命令變乜就變乜就唔同，即係佢都係唔能夠自發性，即係創傷咗之後，你都唔知佢會點樣修復㗎嘛。即係譬如而家我想做一個軟骨咁樣，咁就唔係話擺啲嗰啲幹細胞喺度，跟住我撳幾個 key。佢就會變成係啦，冇錯啦。即係而家呢一樣嘢咧，都係積極研究緊啦。其中我諗幾活躍研究就係軟骨，即係做軟骨，因為軟骨比較簡單。咁而家就應該相當多研究喺呢度嘅。咁啊，你話要真係可以話變咩器官就變咩器官咧？我諗就即係未係咁快咯。但係將來係真係有機會，絕對有機會嘅，絕對有機會添，絕對有機會。哇！咁啊，即係到時啲人嘅壽命真係閒閒地100幾歲。如果你真係做研究到嘅話，嗱，我哋咧而家要 find out 問題就難啦。咁喺醫治嗰方面，可能都要食藥噶嘛，有時嚴重得滯都要救火噶，醫生係咪先？咁有啲藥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有啲乜嘢嘅藥係可以長期食嘅？
你講係針對啲慢性皮膚炎啊，定還是係乜嘢疾病先？痤瘡我哋最常見嘅咯。或者係成日啲人濕疹啊咁樣咯。係咯，呢啲長期病咯。嗱，應該咁講啦，譬如你話玫瑰痤瘡，OK， 咁有藥食嘅。有足夠多研究啊，某些藥係有效嘅。係咁，玫瑰痤瘡包括紅啦，同埋有瘡啦。咁另外就係香港人比較少嘅，即係酒糟鼻啦。OK， 咁有藥食嘅。咁問題就係咧，淨係食藥夠唔夠？第一點，第二就係嗰個藥物有冇調節到背後嗰免疫系統個問題。咁似乎咧就係即係有副作用嘅。藥一定副作用㗎，唔使問啦，即係一定有好處有壞處，我哋係平衡好處壞處嘅啫。咁所以如果純粹係病徵嘅控制，咁你冇喺個免疫系統度做功夫，咁你顯然咧長期疾病就長期食㗎啦。OK， 咁但係如果有辦法咧控制嗰個免疫系統嘅話，咁就即係話雙管齊下啦。即係病徵我哋處理，但係咧上面原因咧我哋又處理，咁變成上面嘅原因解決咗咯。咁就個因冇咗，個果就冇啦。咁你藥物就唔需要長期用咯。咁但係你個客去其他醫生度睇，唔會咁樣醫噶嘛？我哋要講嘅咧就係主流嘅意見，叫做咧標準治療。即係話而家標準治療係點，即係有個標準嘅 standard 有㗎，係嗰一個咧我叫 standard of care 啦。咁就算你話唔係一啲即係印出嚟一本書，好似guidelines 咁樣咧，其實都係有 standard of care 噶啦，OK，咁就一般就唔包括咧任何咧係譬如飲食啊、營養啊、生活習慣改變啊，就唔包括嘅，而可能包括嘅好籠統就話我知道譬如精神緊張、壓力會影響多啲發炎，咁就話咁你留意下啦嚇，盡量放鬆自己啦，開心啲。咁呢個其實個意見就唔係好有用啊，OK，咁所以咧就話喺而家嘅標準治療裏邊咧，確實係冇乜係喺上面做功夫，而好快咧就我哋即係幾十年嚟用開嘅治療，就即係譬如有啲係抗生素啦，如果我哋有瘡嘅，可能係維他命 A， 口服維他命 A 啦咁樣，就而家好似一跳就跳到咩咧？就跳到咧好多嗰啲抗體嘅注射啊，或者個生物製劑啊咁樣。咁佢啲藥咧確實係非常之有效控制病徵，但係咧就冇醫到個根源。即係所以就變咗，即係簡單嚟講，個諗法係長用嘅，即係個免疫系統就未必會幫到你啦。因為嗰個係喺下游嗰做功夫，OK， 即係譬如好簡單，我哋頭先你話濕疹，咁好多朋友知道噶啦，濕疹搽類固醇，搽就好，唔搽就唔好，咁就其實因為醫緊病徵啊嘛，冇喺上面做功夫啊嘛，咁就但係。你嗰個類固醇有副作用，搽一搽下破壞皮膚嘅，咁就不能夠長期搽。咁其實而家嗰啲即係免疫系統抑制劑，一啲抗體啊、免疫治療啊、生物製劑咧，其實都係冇醫到背後嗰個根源。係啊，咁所以就大致咧個理解就變成係長用。所以背後嘅根源即係同你平時嘅生活習慣啊、飲食啊，其實真係都係有關聯。嗱，其實我哋可以睇咧係有4大個即係推動呢啲咁嘅免疫系統問題嘅因素，第一咧就係休息。免疫而家講緊係個免疫系統，即係休息夠唔夠啊？精神緊張、壓力嘅問題啦。第二咧就啲環境嘅因素啊，啲環境嘅毒素啊，譬如可能Nicole 特別有興趣就可能搽上面嘅東西啊，但事實上係食嘅又有啦，吸嘅又有啦，呼吸又有啦。咁第三就係飲食啦。我哋而家大部分都市人咧嘅飲食都係好多加工食物啦，好多精製澱粉質啦，種子油啊、奶類製品啊，你甚至食得太多太密太快啊，都係問題嚟嘅。咁最後就係營養補充啦。咁我哋因為都市生活啦，就算你話我即係盡量避免啲加工食物啦，咁但係咧你嗰啲食物都係好多時候嗰個即係營養唔夠嘅、唔均衡嘅，或者我哋生活習慣唔能夠話我每日都要食到係草字牛、有機嘅蔬菜，係嘛？就另外就譬如我哋生活習慣，我哋唔活動嘅，又唔曬太陽嘅，咁都會形成好多咧係即係營養不良。每一個都細節都好講究喎。所以諗下頭先我講呢4樣嘢咧，一般都市人咧就係咧0:4，OK，4樣中晒嘅，係中晒嘅。
同埋即係如果你又有啲濕疹啊，或者即係每個痔瘡咁樣啦，咁個人都唔舒服，又好容易令到你就係失眠啊，瞓唔覺啊，冇錯，一連串痕啊嘛，痛啊嘛。所以你諗下啦，如果而家標準治療係唔包括呢啲因素嘅話咧，咁我哋喺下邊嘅治療就係諗住長期嘅。哦，所以見到啲人話好似成世話唔會斷尾嘅，就係咁解，真係有可能嘅。但係有啲咩都要即係梗係要諮詢即係專業嘅醫生啦。好，咁我今日就多謝晒周醫生啦。咁啊，下個禮拜再繼續請阿周醫生咧，同我哋再分享下。好啦，咁大家如果有任何皮膚上面嘅問題咧，咁啊亦都可以咧就係分享埋俾大家呢啲嘅關於就係美容嘅經歷都可以上呢一個咧就係靚靚應門團啊，咁啊呢個 Facebook 專頁 PM 或者留言，咁啊高力豆沙咧會親自為你解答噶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好，thank you，多謝晒，再見，拜拜。